手喺個頭度啊，最少一隻手喺個頭度，唔該曬啊！good，你啊，one two hop 呢啲好啦嚇，one two hop upper你識嘅呢啲啊。最後30秒，唔好用力啊！記住唔用力嘅，我哋要技術要玩個膽出嚟，玩個反應出嚟。係 good， 入得好靚啊，細佬仔呢幾下嚇。唔好睇鐘啊！睇鐘即係話俾人聽自己冇氣啊！